呢個練習叫 Camshell。咁我哋需要一條短嘅橡筋帶，然後將佢綁喺膝頭上方。綁嘅時候記住佢要攤平嘅，就唔好折埋。好，然後我哋綁完之後咧，會側瞓。我哋喺髖關節同埋膝關節微屈，然後做一個髖外展。我哋喐動嘅咧，只係上面嗰隻腳嘅啫。做嘅過程，我哋嘅軀幹同埋骨盆要保持穩定。常犯錯誤咧，就係我哋嘅骨盆同埋軀幹會連同外翻腳一齊翻去後面。記住，我哋喐嘅腳咧，只係上面嗰隻腳。另一個常犯錯誤就係我哋太多髖屈，同埋太少髖屈。另一樣嘢就係我哋橡筋帶咧，記住一開始要保持有一個拉力喺度嘅。開始嘅階段已經有拉力，如果一開始冇拉力嘅時候咧，就代表你嘅橡筋帶過長啦。